嗱，我再俾你哋睇睇呢個被啊，呢個被你哋拍翻去真係無一差評嘅，我都冚啦呢個被，咁緊啦。嗱，我都冚呢張被。嗱，呢張被靚唔靚？你哋話超級靚，因為我呢兩日全部洗晒我啲被套，洗晒我啲被套咧，咁我啲被套洗乾淨咧，我就冚翻呢張被啦。嗱，今日曬過嘅我，嗱呢張被全部一格格車到實晒。我唔入被套㗎啦，我攞咗個被套出嚟，我都冇入啦，我就係咁樣，99蚊買咗張呢咁樣嘅被，你去出邊去，我今日先至去完嗰個咩啊？去完個賣被嗰度去睇過，呢啲300-400蚊都未有咁靚嘅被，大佬99蚊，300-400蚊都未有咁靚啊！真係㗎，佢仲要人哋好有底氣俾你睇，俾你試冚30日啊，試冚30日，係咪先？相識時緣係咪？你買翻去嘅磁實好靚，冬菇好靚，魷魚好靚，然後咧仲有嗰個係丹參油靚，仲有我哋嗰個西洋參油靚，仲有我哋嘅所有嘅嘢都係好靚嘅，冇呃你哋嘅。嗰啲識貨嘅就知道，唔識貨嘅咧又話起晒嚟貴。你唔買難得過年買就係買個品質，我哋一定要買品質。特別是個磁實啊，個磁實哇好大粒嘅，真係好靚，一煲佢開晒花嘅，好靚嘅個磁實。磁實煲湯啊，你哋攞嚟煲磁實，攞嚟煲啊啲鴨骨湯啊，啲雞骨湯啊，啲鵝骨湯啊，冇錯啦。我哋要食品質，我寧願買少啲啲，係咪先？嗱呢個被吓，依家馬上凍啦，今年過年聽講都好凍啊，你哋去拍啊！反正99蚊，靚貨係咪？識嘢就靚貨，唔識嘢呢就話係垃圾貨，我都唔識講，係咪先？識嘢就靚貨，冬菇又好靚嗱，呢個冬菇啊，浸起身嚟好大嘅，呢個被好靚噶，質量好靚，幾廿蚊，有磁實咩？磁實我唔知有冇啊，磁實好大粒嘅你，同出邊啲比冇得比，你唔好比。個山楂粒又係，山楂粒又係好靚噶，佢野野嘅山楂粒。同你講啊，超級！秋子咩時候發貨啊？我未買到磁實啊，恆魚係真係好靚，冇錯啦。呢個2米，呢個2米乘2.4米嘅吓，磁實啊表妹唔知上唔上到連接啊？上到就上俾佢哋啦，因為都係最後一日啊，最後一日拍啦。我話俾你知，你天晚落佢都已經發唔到貨噶啦。因為人哋10號放假啦，10號就已經全部放假，冇人幫你發貨噶啦。要買嘅嘢，你哋一啲屋企嗰啲嘢，你哋去拍啦。要買嗰啲冬菇、魷魚啊、磁實啊、啲淮山啊呢啲咁嘅嘢，你哋去拍啦。唔係就冇噶啦，冇庫存啊，最主要係冇庫存俾到你哋。嗱呢張被啊，2米乘2.4米嘅山楂粒麻麻地，山楂粒我話俾你知啦，呢啲係嘢嘅啊，你攞嚟浸水佢唔酸，我覺得好好咯都啊，有點樣啊？有一大罐啦，係嘛？我覺得都好好噶啦。